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節有問必答嘅環節，請嚟嘉賓有耀才證券市務總監郭思治郭 Sir 喺度，郭 Sir 你好啊！你好。好，先同大家睇睇大市方面嘅情況，見到啦就係今日要低開之後啦，恆指而家呢個跌幅係繼續擴大啊，跌緊384點，報26,760點啦，咁啊再次呢就係跌穿翻就話27,000呢一個嘅關口啦。咁至於國企指數呢都要跌超過1%，報喺13,254點，成交方面去到604億嘅。呢一節咧就問答環節，要聽聽啦，就係家庭觀眾嘅電話先。電話旁邊呢就係有余小姐㗎，余小姐你好啊，邱小姐你好。係兩位主持早晨。早晨。係早晨。早晨。早晨。我想請問2822我未有貨嘅，即係我打算咧用2次嘅資金買入呢隻股票。咁首先第一次嘅資金你邊個位買入咧？唔該你。好啊，咁啊就2822南方 A50 做緊16蚊嘅位置，暫時咧就跌挨近1%嘅。近期即係內地市走得比較就係差少少啦。咁見到就話即係2822咧都係開始就要回落噶啦。咁如果想分兩注資金去買入嘅話，郭 Sir 應該點樣去部署啊？嗱，近期嚟講咧 ，A 股咧真係好反覆，呢個係屬於一個正常嘅調整㗎。咁啊，有啲人就話 A 股咧就個升浪完咗啦。咁啊，技術上暫時嘅升浪梗係完咗啦，由5178點跌到去4265點。但係咧，整體嘅中期嘅升浪咧，我相信仲係未完嘅。咁啊，急升過後嘅調整係好正常㗎。咁啊，2822咧上一次有個低位15個6毫8。咁啊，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禮拜同1個月嚟嘅低位。咁啊，今日咧再見一見15個7毫6。如果你係完全未有嘅第一注，其實啊，而家15個9毫2、15個9毫6啦。如果有機會，我係講緊係呢3-2毫子嚇。其實啊，會唔會再試翻15個7毫6，我都唔知道。1-2毫子嘅預測從來都唔容易。但係如果見得到嘅咧，應該買第一注先。15個6好、15個7好、15個8好，甚至乎15個9好。如果你唔係炒短線嗰啲，中線嘅部署，而家要升先買第一注先。好啦，第二注咧就要睇上證指數啦。如果上證指數有機會再進一步向下，甚至試更加低嘅話咧，可能咧2822嗰一刻咧都會咧受影響而再度下跌嘅。咁嗰一刻咧就睇位再買第二注。我俾個圖你睇睇先嚇。有近期個高位18個6度嚇，跌到而家呢個水平咧，頭搭尾咧已經跌咗成3蚊㗎啦。即係約莫相當於係大概18% 到啦。咁呢個技術上嘅調整咧係受到 A 股調整所累啊。咁啊，港股亦都有啲反覆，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價咧，我自己覺得咧應該可以買第一注㗎啦。咁啊，當然之一切要視乎 A 股而定啦。咁如果你係 A 股再反覆嘅，佢仍然有機會試一試低啲咁多都唔頂嘅。但係我唔覺得會跌太多咯，因為我本人睇好 A 股後市嘅走勢，所以咧而家呢分鐘買第一注先。萬一我係講萬一真係上證指數再進一步向下揾一個調整嘅低位嘅時間咧，2822都會輕輕跌一跌㗎，到其時睇位再買埋個第二注。咁啊，我睇法咧就係作一個中線嘅部署。咁啊，今日買或者聽日或者禮拜一買或者禮拜二買都好，無論咩價都好咧，唔好抱住短線嘅心態，唔係話升3毫子啊即刻走。如果你升1-2毫子走嗰隻咧，你就要真係要睇位。但係作中線嘅部署咧，最緊要都係睇成個大勢嚇。好啊，咁郭 Sir 話要睇翻成個大勢嗰個表現嘅，唔該晒郭 Sir，希望幫到你啊，邱小姐。我哋聽下一位家庭觀眾洪小姐電話先。洪小姐早晨。係早晨，早晨。想問咩股份㗎？早晨係。想問咩股份？我想問下隻港交所咧，我係好想買，不過唔知喺邊個位置買最好。佢家下跌落嚟，喺邊個位置買最好咧？唔該晒。好，港交所388報284個2，跌緊啦，個8落嚟嘅。近期都係即係喺翻現價水平啦，反覆拉鋸啦。點樣睇翻就話嚟緊個表現咧？會唔會話即係深港通方面再有消息公佈都會有翻個刺激㗎？今日聽第二個電話，一樣係想揾位賣貨。其實對我嚟講係件好事嚟㗎。最低限度唔係話我高價買咗啊，而家點算啊咁樣嚇。咁啊，港交所由311個4嘅回調咧，暫時去到280蚊2毫子咧，係斷定咗㗎。即係頭搭尾咧跌咗30蚊，30蚊相對311蚊嚟講咧，約莫大概係9%。咁啊，以港交所嚟講咧，我覺得係差唔多㗎啦。咁啊，當然知而家嘅成交金額好細啊，千零億，其實冇乜嘢刺激性㗎。但係咁樣喎，如果第三季啊，或者係第三季尾或者第四季初開始有深港通出嚟咧，預期到時其時嘅市場氣氛咧係會比較熾熱㗎。
咁可能香港呢邊嘅成交金額咧唔係1500億、2000億㗎啦，可能係2500、3000億，甚至乎更加多。咁啊變咗咧，港交所股價喺嗰分鐘咧，我相信咧又會進入新一輪嘅中期嘅升浪㗎啦。乜嘢價買？嗱，暫時去到280蚊2毫子咧，就有少少止步。咁啊，如果你唔介意，可能都仲有細幅度嘅整固咧，最低限度你而家呢1分鐘咧睇位啦嚇，要買第一注先㗎啦。280幾蚊嘅股票，相對284、283，其實嚟講咧，都係講緊咧係好少意思啊！就算你1% 嘅上落，已經喺港交所嚟講代表3蚊嘅反覆㗎啦。所以咧喺嗰個大市比較波動嘅情況之下咧，睺位分階段作中線嘅部署咧，其實問題就唔係咁大㗎。我對後市始終都仲係睇好不變，同埋咧深港通一旦推行咧，市場嘅氣氛亦都會比較熾熱，到其時成交金額咧真係會進一步亮麗都唔定㗎。咁啊，今日最低見過283蚊啦。咁其實嚟講咧，相對1個月或者1個禮拜低位280蚊2毫子咧，係有少少嘅差別，起碼都仲有爭3蚊嘅差別。但係280幾蚊嘅股份，有時1、2蚊唔係咁容易捉得準㗎。或者簡單啲講，只要個市有少少反覆下行嘅話咧，唔理點都好，喺280咧先買第一注先㗎啦啊！往後咧就睇細咗啦。如果真係跌穿，咪下邊平啲再買咯。相對嚟講，唔跌穿再向上行嘅就加住㗎啦嚇。好冇？好啊，咁啊，即係我哋都再聽埋就係胡小姐嘅電話先啊。胡小姐你好，係兩位主持好啊，郭上你好啊。係啊。係想問咩股份？兩隻股票咧，我就1375咧，我就8個3毫幾入㗎，而家跌成咁，我想問下呢隻我長揸都得，我想問下揸住得唔得？仲有問多一隻就8011啊，我就係5號6入㗎。我想問下，我睇佢嗰啲新聞咧，就話菲律賓嗰度批咗嗰啲證書俾佢啦。我想問下佢而家呢個位咧，如果萬一咧佢撇股咧，我想問下股價會升定係會跌咧，同埋我應該點做咧？唔該晒。OK。好，咁啊，先睇375中州證券先啦。咁啊，報喺6個5毫6嘅位置，暫時跌超過1%啊。喺8個3嘅位置咧，就揸咗貨，變相都有即係一定嘅即係虧損喺度啦。咁而家應該點睇？因為其實即係睇翻隻證券一啲嘅券商股份咧，其實近期咧嗰個即係跌勢啊，或者係個形勢好似真係轉弱咗喎。梗係轉弱啦，早前升得比較急啊嘛。當其時啊，滬深兩地成交金額2萬幾億，近期經過一個調整之後咧，我相信咧係需要淡靜一啲㗎啦。8個幾人錢買，如果我冇估錯，應該係衝高到上9個9毫2啦，翻轉頭8個幾就見到熱落啲咁多去買咯喎。咁啊，其實喺嗰刻你係中線定係短線咧？如果短線嘅已經係升咗，講緊咧係幾倍嘅，一年嘅低位不外乎2蚊啫嘛。就算你4蚊上去都升1倍㗎啦。咁即係話咧，已經係湧高咗，你就要考慮咧，一旦有回吐嘅時間咧，股價唔會跌1蚊幾毫咁簡單㗎啦。所以任何環境跌穿8蚊，輸幾毫子俾佢就止蝕算數啦。不過過咗啦，已經冇啦。咁而家呢一刻就要睇啲基本因素啦。內地嘅股市咧，近期嚟講，的確係進入咗一個升後嘅正常嘅調整。咁啊，交投亦都會比較保守少少。但係我頭先提到啦，對 A 股後市睇法咧，我始終睇得比較正面㗎。因為要維持個經濟增長，你真係要靠內需去拉動㗎。內需拉動嘅話咧，股市嘅上升咧，絕對有財富效應。不過咁，而家6個5毫半，到你見家鄉嘅時間咧，人哋已經係賺大錢㗎啦。擺唔擺得到咧，就睇你自己啦。一眾嘅券商股，我仲係睇好，即係早前嚟講咧，係升得比較急啦。再講啦，中州以往即嚟講，而家係21倍嘅市盈率，估值唔算係特別貴嘅。如果捱得過嘅話咧，我都認為暫時捱一捱先。好，另一隻就係8011嘅百田石油，報喺5毫1指，跌幅啦，挨近4%，喺5毫6指揸咗貨嘅。就都講到就話，即係菲律賓嗰個即係遊戲項目啦，就即係簽咗一啲嘅即係證書嘅。不過就當中冇講到就話嗰啲金額啊有幾多或者規模有幾大。另外咧就今個月大概就係11、2號啦，都公布咗就話即係要折讓1成半去配股㗎。配股嘅消息傳出之後咧，其實消息仍然啦都有力係向上嘅。不過就即係始終即係衝高完之後，暫時都係咪冇乜力再上呢？咁啊，其實咧就去折讓15% 咧就配股啦，集資金額咧就都係好細嘅啫，3300萬。你諗下啦，我唔理你做油田好做咩好，你3000幾萬係好細嘅咋，即係意味着咧嗰個項目咧根本上係好微型嘅啫。咁啊，但係要睇睇咯喎。咁啊，3毫3指嘅配股價
你相對而家嘅股價5毫幾紙嘅話咧，其實嚟講已經升咗成50%又多㗎啦。咁啊早日更加見過6毫3紙添嘅。咁啊無論點都好啦，咁啊你都係即係始終都係抱住投機嘅心態嘅啫。5毫6紙買，你係見過6毫3紙翻落嚟，5毫6紙咪貪平買咯，冇問題㗎。不過1個月嘅低位，我講一講先啦，係2毫9。1個月由2毫9升到上6毫3咧，係升咗100%又多㗎啦。急升過後一定有回吐，況且個手貨係3毫3紙嘅。咁啊，如果5毫6紙買嘅話咧，留意1個禮拜嘅低位4毫9仙半，呢個我亦都係俾你一個技術上嘅指示位。一跌穿4毫9仙半，我覺得要認輸㗎啦嚇。咁有時炒埋幾毫紙嘅股份，我梗係希望你賺錢啦。但係萬一你買嘅位唔靚，或者個調整嘅勢頭仲係持續嘅話咧，咁你個防守能力到底有幾大咧？譬如咁，我買好少嘅，跌到落4毫紙我都唔驚嘅，咁呢個就唔需要你去啦。但係如果你買得多嘅，你介意嗰1萬幾千蚊嘅上落嘅話咧，咁4毫9仙半嗰個防守性就好重要咯。一旦有失，你唔沽啫，上面買咗嗰啲可能會止蝕噶嘛，到其時股價會反覆噶咯喎。咁啊，睇緊4毫9仙半嘅支持啦，責任無環境，而家唔好再加住啦啊！好，唔該晒郭 Sir 嘅詳盡分析啦。我哋呢一節問答環節時間亦都差唔多，同你做翻申報先。頭先講嘅股份有冇邊隻持有？冇嘅。好，休息陣間，轉頭翻嚟繼續有問答環節。